賽者15號周秀麗。喂，呢隻手指係咪你？參賽歌曲係《跳舞街》。我哋俾啲掌聲鼓勵啊，周秀麗。大家好，各位同伴好啊！咁我係我 Amy 周秀麗。咁今次參賽歌曲咧就係《跳舞街》，希望大家喜歡啦。咁啊，周秀麗頭先已經參賽咗呢個國語組㗎啦，咁而家咧就再挑戰呢個粵語組。係啦，頭先我哋抽獎嘅時候咧，有呢啲台獎嘅咁如果大家抽到咧，可以攞出嚟去帶啦、玩下啦我哋即係同啲參賽者一齊咧去熱鬧下啦，係啦，增加氣氛啦。我見到咧有啲打手帶啦，咁嗰邊咧都帶咗呢個頭飾係好靚嘅，閃下閃下。好啦，咁得未 ？OK 好。